哇！呢隻打出去絕對出事㗎呢隻，打出去絕對出事，點樣？我傻嘅，我又冇碰到牌。好彩就係碰，唔好彩就係放爆，絕對不打。自摸真係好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g wing， 睇今日嘅3鋪。而家手牌再等一碰一叫，碰完扯埋隻紅中叫胡。6萬靚啊，改叫200-500萬。如果有人打俾我碰嘅話呢，就一定會飛紅中噶啦。嚟隻7索，但係我想等碰啊，我想碰嚟飛紅中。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改叫500索咯。結果轉手真係嚟5索喎。如果頭先留7索嘅話，入隻5索我都可以飛紅中。冇辦法啦，OK， 錯有錯着，自己摸就唔飛咯。中意再翻一隻6隻馬。睇第2鋪，想體驗同款紅中麻雀，點擊視頻左下角高高馬將。喺家鄉麻雀裏面揾到月桂面，再點擊紅中麻雀就係同款玩法啦。唔知你去邊度冇啦？咁我唔一定㗎嚇，我講下㗎咋，我講下唔一定㗎。碰隻4索，再等碰隻叫胡。哇哦，對家飛紅中添，我仲未加入戰鬥啊！哇哦，下家暗角8筒喎，9筒打得啱啦。哇哦，下家又碰牌飛紅中喎，2家飛紅中，我仲未加入戰鬥啊，大佬！唔識係自摸啊！次次都係咁，人哋2個一齊飛，你又唔識食咗佢。咁啊，等我嚟啦。OK， 入隻5筒終於叫胡啦，2-5萬，有冇機會等我正章截佢哋2個呢？等我嚟。OK， 真係等我嚟啊！即叫即食，中紅中11隻馬。好彩我自摸啊！如果唔係下家摸紅中嘅話，佢就 double 成功啦。睇第3鋪。碰隻2筒先，一頂碰完2筒嚟3筒喎。哇！我都未叫胡，500索已經冇咁多隻啦。OK 啦，咁唔要7索咯。而家再等碰隻叫胡。點解啲500索真係跳過晒我嘅呢？真係搞笑啊！這個好危險啊！碰啦！真係3家都摸500索，就我一個摸唔到。呢個時候仲同我嚟9索喎，7索8索都斷晒啦，9索肯定唔敢打。6索可以叫胡啦，但係呢隻9索我真係唔敢打。打出去絕對出事，點樣？我傻嘅，我又冇碰到牌。好彩就係碰，唔好彩就係放爆，絕對不打。點知上家又摸隻9索，佢都唔敢打喎。自摸真係好嘢。OK 啦，咁就拖牌。易咗一隻㗎嘛，黐線㗎。咁你睇下啲7、8索，我敢打隻9索，都傻㗎。而家隻數字幾啊？8啊！哇屌，9索，no！我唔係見到隻9索，我根本唔敢打。轉手又轉。唉，真係。2家唔敢打9索，2家自摸。轉手又轉。激死啊！真係激死啊！OK， 都係我自摸，中10隻馬，同頭先一樣啊！點個關注再走啦！